攞位嘅路上咧，就發現呢個嗱，講清楚先。其實鹿鳴啲點心價格咧，真係並不便宜嘅。但係最起碼阿師傅現場整，勁啊嚇！話說大概2年前咧，我曾經嚟過一次嘅。咁啊，當時因為始終都係疫情啊，比較緊張。依家咧咩都過晒啦，咁佢哋咧就將呢一部分變成一個戶外平台嘅餐廳，環境超級好。我哋就坐呢度啦。接落嚟，終於試下呢個蝦餃啦！老婆就話試過，係近期食過好好嘅一隻係嘛？唔算好大隻喎，我好怕嗰啲拳頭咁大嗰啲嘅。入邊有汁啊，其實好多地方都已經有汁嘅蝦餃。即係攞貨啲啊。咁佢呢度咧係好多房間嘅，個房間價格當然係貴啲嘅啦。我哋先頭坐喺嗰個位置咧係15蚊茶位。各位觀眾早晨啊！而家係朝頭早8點半都未夠。咁啊，我所在位置咧就係鹿鳴酒家，應該叫鹿湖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同老婆嚟鹿鳴酒家飲早茶啦。哇！一早過嚟嘅。咁啊，鹿鳴酒家咧其實就喺前邊嚟啫。今日咧我哋真係得意啊！其實我哋屋企喺附近嘅，但係我哋都係揸車過嚟，因為呢度咧交通其實並不太方便。有一個辦法就係坐一部叫245嘅巴士，但係咧都係行好遠，同埋嗰部巴士咧係都兜得幾耐㗎嚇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，即係飲茶嘅地方就喺前邊。咁如果各位觀眾冇揸車點辦咧？其實最好嘅辦法咧，你又約多幾個朋友，然之後咧就打車入嚟。咁啊，而家呢啲天氣超級舒服。不過咧，即使係到夏天嘅時候咧，因為呢度樹木夠多啊，所以咧都唔會太熱嘅。當你喺鹿鳴飲完茶之後，仲可以喺鹿湖呢度圍住個湖喺度跑下行下。嗱，呢度就係啦，俾老婆竟然發現到8蚊一位茶起。咁佢哋係8點半開始茶市啊，係比較晏，所以今朝我哋咁晏嚟係有原因㗎。佢唔係嗰啲朝頭早6點半啊開工嗰啲茶樓嚟啊，8點半先開工嘅。入去攞位嘅路上咧，就發現呢個嗱，講清楚先。其實鹿鳴啲點心價格咧，真係並不便宜嘅。但係最起碼阿師傅現場整，勁啊嚇！攞貨啊手。咁係物超所值嘅，有少少似上一集我哋食嗰個麵咁樣，唔同嘅，呢度老牌好多嘅。係就係交通唔係好方便，不過如果作為遊客嘅打車嚟咯。話說大概2年前咧，我曾經嚟過一次嘅。咁啊，當時因為始終都係疫情啊，比較緊張。依家咧咩都過晒啦，咁佢哋咧就將呢一部分變成一個戶外平台嘅餐廳，環境超級好。我哋就坐呢度啦。餐廳亦都會有室內部分嘅，嗱就係呢度啦。咁如果到夏天嘅時候咧，強烈建議坐翻室內啊！室外咧係會有少少辛苦嘅。又或者係仲有個辦法就係去到小北地鐵站踩部單車入嚟咯。行路最近就行呢一邊，呢一邊。認下大概具體位置咧，其實呢條路外邊呢度咁多樹木咧，再出去咧就已經係環市路嚟㗎啦。咁啊，嗰個係舊電視塔啦，係咪兩個？咁啊，另外大家切記啊，翻嚟呢度飲茶咧，係一定唔好太早，8點半先開工嘅啫。係呢度啫。係呢度一下。咁同埋佢哋呢度係數碼點餐嘅。喂，既然有咁好嘅環境咧，所以點心亦都唔會有特價嘅。我之前食過佢哋嘅 XO 醬蘿蔔糕味道都唔錯嘅，有煎蝦餅啦，
牛肉魚片粥啊，艇仔粥，啲艇仔粥好喎。蝦餃係，同埋蝦餃，因為阿師傅現場製作，韭黃鮮蝦腸36，咁啊豬潤腸抵食啲喎。相比之下，啊仲有呢個羅漢竹笙腸都有，又或者呢個排骨蒸手工河粉，同埋仲有啊呢個係必點嘅拼盤點心啊嚇，呢個係三拼。仲有魚叉，係啊，呢個係必點嘅。佢哋拼盤係好出色，可以食多啲唔同嘅選擇噶嘛。因為咧，如果我哋兩個人咁，你叫4款點心，話都食又食唔晒，浪費嘢食就無謂啦。但係點多幾款就好啦。咁啊，就係呢件大家同我哋去到嗰啲5折茶樓比，你就不能夠咁樣比嘅嚇。但係嗰個數都係30零40蚊，有啲2字頭咁咯嚇，我就唔逐個讀噶啦嚇。係啊，環境係優勝個環境嘅，嗱糯米雞咧、紫菜卷啦，同埋既然都消費得咁嘅價錢，梗係想坐好啲，坐喺戶外呢部分噶嘛，咁梗係要早啲嚟。霸翻個靚位啊！好似我哋而家呢啲咁樣樣，後邊就係咁靚嘅湖景，整到咁靚，咁咪物超所值咯，係咪先？另外，佢哋室內部分咧嘅茶位價格係8蚊一位嘅，而家平咗，我記得以前好似貴啲嘅，但係唔肯定。不過戶外呢部分咧就15蚊係嘛，15蚊一位。話說鹿鳴酒家咧，都係我哋廣州人的童年回憶。有幾間嘅，我哋喺越秀住咧就嚟鹿鳴多，佢哋喺荔灣住咧就去泮溪多嘅係嘛？係咪泮溪啊？咁啊，以前咧仲係數碟嗰個年代嘅，即係你食完咧計錢咧要數碟嘅咧，個碟掉落個池嗰度，咁咪就係前邊咯。嗰時話講荔灣湖鬧咗成噸嗰啲碟喺度。後期先佢成吸引到依家咧就數碼落單。電子化個時代係進步嘅，咁啊以前又係我細個嗰陣啊，因為佢哋呢度咧81年開始營業嘅，我哋80年代出世嘅人咧就好似係當時同啲表弟嚟嘅，大概係90年代到啦嚇，開始嚟呢度。我仲記得喺中間湖嗰度咧係有個阿叔喺度劃艇，佢唔係劃嘅，我唔記得係劃定係攞條纜拉過嚟啦。咁啊1毫子，後尾好似升到5毫啊，咁後尾冇做啦，阿叔就。咪就過嚟鹿鳴酒家飲茶，但係依家就整人行棧道。當時嚟唔係太方便嘅，都幾複雜嘅嚟一次鹿鳴酒家飲茶。當時行得好辛苦嗰種咧。咁啊後尾自己屋企先搬咗過嚟呢度附近嚇，就反而嚟得少咗。咁啊及後就有一段時間佢哋冇做㗎啦。後尾就唔知係咪俾國企收咗落嚟啦嚇，到而家就整到咁靚啦。從以前嘅平民化嘅茶樓啦，到依家其實價錢都唔係太平，不過我覺得都係物超所值嘅咁嘅環境，係咪？其實我都講過好多次㗎啦，廣州人飲茶咧唔係淨係話為咗食嗰個叉燒包嘅，嗰個叉燒包嗰個牛肉丸就固之然好食，但係咧環境靚同埋喺咁嘅環境下邊咧，同親朋好友喺度欣賞下啲點心，先至係我哋最值得嚟嘅一件事啫。嘆茶，廣州人係好識嘆，以前就唔捨得啫，咁而家物質好咗啦，食到肚滿腸肥啦，梗係再追求下另外嘅一啲享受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啦，我哋叫咗個炒麵同埋餃子，仲有一個蝦餃同拼盤咧，就阿師傅製作足。試下炒麵先啦，睇下又對唔對得起呢個價錢啦嚇。試下先，因為咧佢唔需要喺成本方面咧顧忌太多，所以咧用料又幾好啊。嗱，又有蛋絲啊，又有火腿絲啊，又唔係好 hea 嗰種嘅。一應佢傳統份量就當然唔係好大嘅，同埋咧我好中意啊！佢嗰啲炒麵咧係有少少脆嘅，但係又唔好太多喎，少少好啦。
係幾好食嘅，整得，即係佢唔使話咁顧忌嗰啲，即係點解話成本？因為佢有啲餐廳咧為咗做平9蚊9嗰啲咧，佢會煮定好多喺度，擺喺度炒定先。唔多啊嘛。係啦。全部坐滿嘅就又唔係咁嘅。咁但係呢啲咧，既然收咁嘅錢，佢可能會係起碼都冇咁 hea 啦嚇。脆脆地喎啲炒麵，夠熱啊！夠熱啊！同埋仲有佢哋要考慮一樣嘢就係，始終都係戶外咁啊，態度唔掂嘅。飲啖靚茶，食條炒麵係幾好嘅。接落嚟試下煎餃。嗱，就係我哋通常廣府式嗰啲煎餃啊，即係大隻嘅，裏邊都係韭菜啊、沙葛啊、少量肉咁啊，睇下講得啱唔啱？喺呢個時候咧，叉燒包都送咗嚟咯喎，咁啊同埋咧有少少陽光射落嚟咧，幾靚喎！咁我即係繼續食埋呢個煎餃啦。老婆話對個叉燒包好滿意，我唔識欣賞啦嚇。咁同埋嚟到呢度咧，除咗飲茶望住咁靚嘅風景，仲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你飲完茶之後咧，可以沿住個湖行一圈，咁啊行晒慢慢睇嘅話，大概1個鐘頭左右啦。咁如果你係要翻嚟呢度嘅，咁啊1個鐘頭啫。如果你要翻出去外邊小北花圈地鐵站、小北地鐵站嘅話咧，咁啊大概係我諗9個字應該可以啊。同埋你要識行啊！要識行啊，係啊！你唔好往白雲山，我唔知嗰邊叫咩邊。白雲山。即係唔好往右行。你如果入到嚟見到嗰度就應該係靠左行，靠左行嗰個圈係細啲嘅。咁同埋咧喺外邊嗰度，喺近環市路嗰個位置咧已經整緊地鐵站啦嚇，應該叫藝博站，我唔知啊。遲啲有地鐵啊，好啲嘅平嘅叉燒包。反而個煎餃我幾滿意，係幾滿意，煎得幾好。叉燒包唔好食。即係其實裏邊啲嘢都係咁啊，個皮又唔會話太硬，都做得到嘅。係嗰種唔開嗰種。既然老婆講得咁好，個叉燒包接落嚟，我又試下咯㗎嚇。爆開嘅喎，佢話落臭粉係嘛？臭粉先爆嘅。趁食叉燒包之前又講下停車啊，因為咧我都講過每集咧我都會滲下講停車嘅情況嘅。呢度都係有得免費停車嘅，因為我一早知道有免費停車，我先揸車嚟嘅啫嚇。喺我哋屋企揸車過嚟大概15分鐘唔使就到啦，同埋加埋塞車嘅係好塞車嘅，因為穿翻出去環市路嗰個位置嘅。然之後呢度停車咧。係免2小時，只要你喺度消費飲茶就免2小時，2小時之後就10蚊1個鐘，咁其實都好合理。如果你真係咁啱有揸車嚟嘅話，停喺呢度免2個鐘頭，即係慳咗20蚊咯。咁然之後行下湖，你行1個鐘2個鐘，加埋飲茶3個鐘，你都係俾多10蚊，咁啊幾好嘅，試叉燒包嘅。邊度會行咁耐？行唔到，飲埋茶行嘅。唔識欣賞。係應該都算好食嘅，同埋我中意佢唔會咁大個咯，有啲好似咁個軟，或者麵粉軟啲。係啊，你同嗰啲即係你平時買嗰啲唔同嘅。同埋你啲醬唔係冇咁紅咯。老婆啱先仲喺度講緊，通常咧我哋去飲茶啊，嗰啲叉燒包咧圖片就係咁樣啫嗱，真係喎，佢嗰啲花紋咧係有順序嘅喎。咁但係上到嚟咧，佢就變成一個生個包普通嗰啲咁嘅嘢，有講究啊！至於我啊食埋個炒麵同埋煎餃幾好喎，真係整得。咁點講咧？有時咧我哋飲茶，成日都話唔係為咗食嘢嘅，咁但係咧你又唔可以出品馬虎嘅喎嚇。係咪？你唔可以話我攞個嗰條菜都係凍嘅嗰啲咧。係啊。咁啊，但係咧又要記住一樣嘢就係4.6折、4.8折咧，就1分錢1分貨啊！有啲地方咧就不能要求到話哇你咁樣嘅，呢度又唔得，左挑剔右挑剔，就係唔好嘅。嗰啲咧就係就腳熱鬧同老友記吹水啊！呢啲咧就嚟欣賞環境嘅。
同埋同我哋平時去五節茶樓對比，始終食物質素都係喺度嘅，不能夠咁嘅。最後呢個點心拼盤都嚟埋啦，咁佢係蒸嘅點心拼盤，因為我哋係中意有蝦餃呢個疑點嘅啫嚇。而且亦都已經證實到肯定係手工嘅，因為我哋睇住阿師傅喺嗰度喺度砌嘅。好多時咧就係交通麻煩啲。咁但係你交通唔好換嚟嘅好處就係冇咁嘈吵咯，冇咁多人咯，係啊。好，接落嚟終於試下呢個蝦餃啦。老婆就話試過，係近期食過。好好嘅一隻係嘛？唔算好大隻喎，我好怕嗰啲拳頭咁大嗰啲嘅。入邊有汁啊，其實好多地方都已經有汁嘅蝦餃。即係攞貨嗰啲啊冇濕。咁呢個蒸嘅點心係最遲嚟嘅，因為佢應該要即包即蒸啦嚇。試下先。呢個39蚊嚟講係，呢個39蚊。佢好似一籠嘢都30幾嘅，一樣價錢。呢個有幾款，即係呢兩個白送俾你嘅。個皮咧係好韌嘅。咁啊，真係睇住隻師傅喺度砌咧，新鮮係唔同嘅，裏邊係有爆汁嘅，同埋咧有筍，呢樣好緊要嘅。我記得食蝦餃嘅中意啊，細個飲茶咁啊，食得最多你就真係嚟到鹿鳴呢度啊！一嚟到就食蝦餃，當時又唔係好貴嘅，咁啊加之90年代開始物質好咗啦嚇，屋企就冇以前咁咩啊嚇，就可以多啲選擇嚇，咁啊所以食蝦餃，所以嚟呢度咧食得好多。對呢度啲蝦餃好有情懷，我好中意佢哋嗰啲筍裏邊，咁同埋其實唔應該好似我咁拆開嘅嚇，但係咧拆開嚟俾大家睇下個粒蝦幾大隻，真係幾好。接落嚟試埋呢個有嘅大蝦嘅乾蒸啊！豬肉嗰種食唔出，係嘛？即係唔會一嚿肉一嚿肉嗰種啊，豬肉嗰啲咧咬都咬唔開。嗱，老婆試過啦，佢咧就講晒我想講嘅嘢出嚟，咁係嘅。首先第一食呢一樣嘅乾蒸咧，最怕裏邊嗰嚿肉咧就太大嚿。嗱，個老婆話唔會，但係咧又唔係好似魚肉燒賣咁得到溶晒，嗰啲又唔得嘅嚇。呢個咧啱啱好啊，同埋我都覺得大粒咗啲。呢樣如果真係要攞啲嘢彈咁啊，大粒又話唔好，細粒又話唔夠大咁啊，唔啱嘅。香西餃啊！最後到呢個啦，我哋亦都研究緊究竟係香西餃定係粉果係嘛？都係嗰類嘢。都係嗰類啊，因為就係擺最耐啊，所以咧有少黐。我睇到有啲。面頭係有搽咗好靚嘅油嘅，睇下先。我哋都未食嘅呢個係。嗱，呢籠嘢啊幾靚。放咗咁耐嘅都。係啊，放咗咁耐，我都唔知係咩香西餃喎，我當係。佢嘅皮呢度係整得幾好嘅，師傅。餡就因為你個皮做得好嘅話咧，同埋夠新鮮咧，餡咧就唔會差。皮做得好，好新鮮啲菜。我哋係食飽飽啦，咁啊又嚟緬懷一下以前鹿鳴酒家啦。咁佢嗱呢度咧就係先頭我哋所講啊，阿師傅喺度整點心嘅地方係啊，幾靚啊！如果大家中意食嗰啲甜點咧，呢度有啊，阿師傅幾勁啊嚇，幾靚整得，哇！咁佢呢度咧係好多房間嘅，個房間價格當然係貴啲嘅啦。我哋先頭坐喺嗰個位置咧係15蚊茶位。嗱，我哋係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係163蚊嘅，咁佢係叫有加一嘅。坐喺戶外環境就最好啦。至於呢度咧係有午市嘅，午市我哋啱先睇見啦，中午特價羅氏蝦68蚊，抵食嘅。仲有市絲雞喎，蜆芥醬，哇諗起都嘴喐啊嚇！咁至於我哋如果飲完茶咁啊點辦咧？就可以嚟呢度行下鹿鳴啦，同埋咧仲有見到有隻鹿嘅。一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就見到呢塊牌啦，隔離就係星海園。星海園上去咧，又可以上嗰個叫做鴻號樓啊，我唔記得係咪咁讀啊。再前邊又有聚芳園，咁啊過橋咧就喺呢度過去嘅，呢度咁近就可以望到靚湖景啦。
果咧講到話環市路附近有咩地方俾啲街坊市民行下公園咁咧，麓湖就係其中一個。以前就冇咁方便嘅，因為我啱先睇啲資料，原來點解會有麓湖咧？其實以前因為發大水啊，咁啊會浸到市中心，浸到東濠涌啊嗰啲，所以咧就將呢度挖咗個人工湖嚟嘅。1950幾年嘅時候就挖成嘅。我都記得有啲觀眾曾經講過話啊，佢有屋企人都有做過呢個事情㗎啦嚇，係人工湖嚟嘅。呢度環境依家就梗係變得靚啦。曾經有一段時間其實都幾污糟㗎嚇，而家咧就靚啦。嗱，又有荷花池啦，因為有好多工作人員咧喺度維護啊。嗱，前邊嗰座塔我哋曾經上過一次啦，係啊，我都上過，我上過去一次，老婆就上唔到，我就上過一次，都幾靚啊！上到去嚇，鴻浩樓吧，應該係咁讀吧。跟住曾經嗰度咪有個有個賓館㗎，好似係，好似酒店啊，係嗰度隔離酒店嚟嘅，以前。以前係做過隔離酒店，疫情嗰陣。至於呢度就係叫九曲橋啦。先頭咧，我哋就坐喺對面嗰度飲茶嘅，就係咁樣望住個湖景。因為今日我哋係揸車嚟啊，走嘅時候咧要揸翻架車走咁。咁我哋咧就決定經過呢個九曲橋，然之後咧圍住呢度兜一個圈咁嘅。咁啊，佢裏邊公園嗰啲我哋就唔入去啦。都好值得去嘅，但係因為需要花更多嘅時間就算啦嚇。大家各位觀眾，如果以後喜歡嘅話，可以翻嚟呢度遊玩。咁同埋咧打車其實都好方便，因為外邊就已經係環市路嚟㗎啦。只要你過咗最繁忙嘅時段咧，唔會太塞車㗎咋。同埋喺呢度咧係會有好多發燒友喺度影相，你睇下嗰個影相機幾勁啊，可以影到月球嘅呢啲。與此同時，亦都會有好多人喺度晨運嘅帶埋啲小朋友嚟玩嘅。咁我女小時候咧，當時我爸媽咧都係會有帶佢嚟到呢度咧，推住個 BB 車啊。大概都係呢啲季節咧，太熱就唔好，太凍又唔好。呢啲季節又嚟喺度行下心曠神怡啊！呢個季節咧，亦都係嚟麓湖遊玩最好嘅時候啦，最舒服嘅。凍啲又話吹到頭赤赤，熱啲又話冇冷氣唔得㗎。熱啲坐戶外做咩啫？坐戶外做咩啫？如果大家唔有興致嘅咧，應該嗰個叫咩園話？喺一個公園度咧，係可以直接上到去白雲山嘅白雲山嘅一部分嚇，唔使收錢嗰部分。嗰個叫咩公園話？叫做星海園啊，好似係星海園啊，就喺呢度行過去，好近嘅啫。咁嗰個雲道咧，一邊係會連通越秀公園，就可以去得到係啊，去嘅中山紀念堂嘅係啦。一邊咧就可以去到白雲山腳。就免費部分嘅，咁啊即使上白雲山都唔係好貴啊，5蚊咁大把係嘛？咁啊可以好值得一試。但係如果你係好中意行山嘅，推薦呢條線路。如果好似我哋呢啲咧，即係行多步都話唔制呢啲人咧，就真係最好唔好咧。因為如果由中山紀念堂嘅雲道開始行，一路行到上白雲山，我諗一日都要啊。好啦，經過10零分鐘嘅車程咧，我哋翻到嚟下塘呢邊啊。咁
咁啊，我哋係嚟下塘呢度做乜嘢咧？就係有一條寶漢直街，我記得啦個名。咁啊，我哋嚟呢度買羊肉，買嗰啲新疆大餅。我哋之前咧疫情嗰陣啊，成日嚟呢度噶啦。咁啊，而家嚟少咗，因為咧呢啲咧係要等天氣凍凍地先好食嘅。而家天氣就凍凍地。至於鏡頭嘅正前方一直往前行，就係我哋先頭去飲茶嗰個地方啦。咁如果要行嘅真係好攞命嘅，但係咧就打車啦嚇。咁另外咧，眾所周知啊，喺廣州咧係好多嚟自非洲嘅商人㗎。咁喺疫情之前咧，呢度都係有好多一場疫情，咁佢哋梗係翻晒老家啦。時至今日重新開放啦，咁我哋翻屋企咧，附近咧亦都會見到好多嘅。佢哋大多數咧都聚居喺寶漢直街，又或者三元里呢兩個地方嘅。我哋又睇下會唔會係有好多嚟自非洲嘅商人翻到嚟經商。之前咧，我哋係經常嚟呢度去食新疆菜嘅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其實如果地鐵站入嚟咧，就快好多嘅，因為我哋要停車啊嘛。喺前邊轉左出去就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咁喺呢度咧，亦都係會有好多居民樓嘅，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啦。咁同埋咧，呢度係一個城中村嚟嘅嚇。咁啊，我哋已經見到有不少嚟自非洲嘅商人啊，前邊有幾位嘅。先頭咧，我哋停車啊，咁啊嗰度係每15分鐘4蚊，即係16蚊1小時啦。唔知呢度停幾錢咧？但係嗰度有位啊嘛。我估呢度都係要一樣㗎啦，係嘛？每小時5蚊添啫喎，但係冇位咧。嗱，你睇下係咪冇位啊？啊，保留嘅呢度留翻俾邊個㗎？喺廣州咧就係要識路先得㗎啦，好似先頭咁樣咧爭少少距離啫嘛，就已經價差係咁大㗎啦。我假設呢度係有位先啦，係咪？5蚊同埋16蚊嘅差距就係咁大啦。咁至於前邊咧就係越洋商貿城啦，即係就係佢哋嗰啲嚟自非洲嘅商人嚟呢度採購貨物嘅地方咯。嗱，又有航空公司，即係貨運嘅航空公司，直接就可以喺度落單，跟住寄翻去佢哋嘅老家啦。再嚟咧，呢度附近係有好多房出租，咁佢通常都係一房一廳，單房800添咋。左上角嘅單房家私齊全750啊！就算最貴，我睇下最貴係邊個？1250。2房1廳1250。廣州點解可以有咁多人留得到嘅？點解啊？而且廣州咧，因為佢嗰啲做嘢啊同埋住嘅地方咧係好集中，即使你去到最北，譬如三元里，唔計花都嗰啲啊，三元里也好，你最南你最多咪去到海珠區蘭州係咪？其實坐地鐵唔需要好耐嘅。嗱，商客就越嚟越多翻到嚟呢度經商啦。咁啊有啲屋主咧又揸緊時間喺度裝修啦。咁啊希望係可以翻到好似以前咁暢旺嘅景象，都係好事嚟嘅。哦，有啲單間低至200蚊咋？係啊，嗱又有倉庫，咁你做生意而家要有倉庫噶嘛，係咪先？員工宿舍一應俱全，成個配套都齊晒㗎。人民幣寫明係喎，係啱，好均真。英文翻譯咁同埋嗱，大家啱先見到啦，本地人簡單嘅英語。嚟自外地外國嘅商人簡單嘅漢語，咁佢哋係交流到㗎啦。因為要採購，你唔係話到時買咗隻大笨象翻去唔得㗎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一定要有溝通嘅。咁啊，所以咧佢哋有辦法喺度經商到，做到生意就係咁解。終於我哋嚟到呢度一出去嗰度有個火車橋底，其實就已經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咁啊，一入到嚟，咦，真係冇之後夜晚咁熱鬧喎，好多鋪頭都關門㗎喎。係咪？咁但係已經聞到好香嗰啲BBQ 嗰啲味啊，燒烤嗰啲味。而家呢個時間係10點半，有好多鋪頭咧就會留到夜晚先至最暢旺嘅。包括我哋平時咧成日去嗰個
新疆菜餐廳都係到夜晚黑咧，就係要等位嘅。係以前呢間非洲菜，而家又變咗新疆沙灣大盤雞。哇！你睇幾吸引嗰啲烤羊肉串。與此同時，呢度其實都係有市場嘅嚇，菜市場啊，同埋我記得呢度有間雪糕店都幾好，但我唔記得係咪呢間。前邊仲有個賣酸奶都唔錯嘅咧，呢種咧即買即飲呢種啊，又有涼皮啦，又有抹茶味啦。咁大多數咧都係清真食品。與此同時啊，我哋嚟到呢度咧，除咗買嗰個大餅以外咧，我哋最想買嘅咧就係羊肉或者牛肉啦。如果要講到話靚嘅，我諗兩個地方啦，一個呢度，另外一個可能翻去光塔路附近啦。但係光塔路嗰邊啲價錢咧都幾貴。呢度嘅價錢咧你買得多咁計啊，批發價，而且品質好喎。再嚟，我哋已經嚟過第3定第4次嗰個烤新疆大餅嘅鋪頭咧，唔係呢度，唔係我哋成日搞錯咗，唔係呢一間係前邊，但係前邊圍住藍布喎，唔知係咪啊？我哋行到先知。不單如此，仲有得飲茶嘅喎，係嘛？我唔係飲茶，都係新疆菜餐廳。我呢度已經聞到好香啊！哇，嗰啲餅，咁啊買啲餅大餅食嘅，有2間嘅，我哋喺前邊嗰間睇下，又有一啲烤包啊，6蚊咋。我哋平時係食開前邊嗰間啊，想試下嗰個都差唔多㗎啦。同埋我想買杯嗰啲酸奶酒飲咧，嗰啲啊，唔係有嗰啲佢自己整嗰種啊，好好飲。哇，好勁資源味嘅，係嘛？都算熱鬧啊！其實朝頭早嚟，我哋試過夜晚嚟都係就係呢度啦，食開呢間我哋。咁同埋佢哋有嗰啲燒羊肉串好正嘅，而家唔應該冇。4個烤包子。哦，我哋要咗2個新疆大餅，4個烤包，裏邊係羊肉，係羊肉。哇，熱㗎喎！仲熱㗎？係啊，辣先啊！係喎，哇，摸唔到啦。辣嘅。啱啱新鮮出爐係嘛？總共付多少錢啊？我哋總共買咗6樣嘢，嗱就係俾呢個金額啦。每樣係5蚊。嗰啲烤包啦，裏邊係肉嚟嘅，仲係熱嘅冷，即係大餅啦，新疆大餅又係。咁如果就得啱時間咧，再買埋嗰啲羊肉串，仲好味。咁好似係15蚊啊，貴啲，但係佢係好大嚿肉嘅，好多人買喎，好多仲要睇得出係本地客嚟㗎噃，係嘛？專程過嚟買喎。冷哇！呢個就冇咁新鮮。行多2間先啦，呢間係好，但係都呢間我哋買過2次啦，我記得。又買過孜然粉嘅喺呢度。喺呢條街係好多清真菜、羊肉串嗰啲菜嘅。咁啊，因為多人喺度聚居，又有個新餐廳啊！話呢個咩叫夜蘭香拌蟲草花？又或者佢係可能啲對字嘅理解唔同。成 set 套餐嘅喎。係喎，虎皮雙拼素齋飯，有提子乾嘅呢啲，但係好油嘅佢係。咪佢係攞啲羊油嚟整啊！咁我哋慢慢繼續往前行，前邊咧都仲有幾個地方賣羊肉嘅，好多新疆菜嘅，成個餐廳都係嘅，成條街都係新疆菜啊嘛！清真菜以新疆菜為主嘅清真菜。嗱呢個我就想買呢個啦，手工酸奶嚇，但係未開門，冇計啦，唉。與此同時咧，仲有好多冷氣機擺喺度喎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附近啊出租屋多啊，咁佢要買冷氣機啊嘛，咁啊有啲二手咁擺喺度啊，或者維修咁咪得咯。呢條係正街嚟嘅，係會比較狹窄嘅。先頭我都有諗過將架車揸入嚟呢度嘅。只不過真係唔識導航喺嗰度停到有位啦，咁咪停咯。其實呢度都停得到車，尤其我哋部車仔夠細啊嘛。咁啊喺呢度住咧，一應俱全啊，剪頭髮啊、髮廊啊、餐廳啊、買菜㗎、眼鏡鋪啊、藥房啊，一切都係有嘅。不過繼續往前行，好似已經冇羊肉鋪啊，仲好似仲有一間，我哋去睇埋佢。呢度仲有早餐店，呢個係早餐店嚟嘅喎，係啊。
同埋咧，其實佢哋啲非洲商人唔係咁難溝通啊。譬如啱先咧，嗰個心口好似贊比亞嗰位朋友咧，着住波衫嗰位朋友咧，同我哋 say hello 啊。之前我哋曾經嚟過呢度食嘢嘅，應該係當時我仲記得係好凍，係咪呢間？好似係呢間係嘛？呢間都可以，係幾間都差唔多。尤其如果你中意食羊肉啊嗰啲係咩？哦，咁啊即係唔係啦。咁應該係本地嘅，應該係呢間係嘛？係清真唔會嘅。唔係，哦嚇，山東。係嘛？山東呢間啊嘛係嘛？老山東羊湯嘅，有切嗰啲羊雜咁樣喺門口食，酥到不得了咁喎。唔係啊，係前邊嗰間，搞錯，係前邊薩蘭德呢間有嚟過咩？係咩？哦，好似都係嚟過，係冇錯，我記得個格局啊，好凍啊嗰陣嘅。總之呢幾間啦嚇，個老細好開心嗰個咯。同埋大家可能會覺得，喂，會唔會佢哋？始終都唔係我哋粵菜會唔會好難溝通得到？其實唔會，佢哋大佬做生意好開心㗎嚇。呢間我哋又嚟過，係啊，都係好正宗嘅。咁寶漢直街呢度咧，一邊係接壤環市路小北地鐵站啊，一邊咧再行其實就會去到下塘西嗰邊㗎啦。咁如果步行咧，行到下塘西嗰邊交通不便嘅。所有咧都係你係要喺小北地鐵站出嚟，咁啊行下呢條街，食咗你想食嘅嘢，飲咗你想飲嘅酸奶之後咧，咁就翻去坐地鐵走㗎啦嚇。大體上都係咁啊，佢唔會話有好多老城區啊、騎樓嗰啲睇嘅，或者去鹿鳴行下，去麓湖行下咯。都係翻嚟呢度啦嚇，啱先有啲客已經買夠走咗，係，又有嗰啲味粉賣嘅，啲羊肉咧就咁掛晒喺度啦，勁啊！哇，好香！呢邊又有好多香料嘅，譬如話呢啲係花椒啦，嗰啲係淮鹽啊、椒鹽啦，下邊有好多火鍋底料。大家如果中意去食羊肉火鍋咧，買啲底料翻去麻辣嗰啲咧，呢啲係正宗啊！你睇下邊嗰啲，而家睇個袋咁樣包就知道正宗咯。咩係孜然粒？呢個係佢寫花椒，但係咪咧我就唔知嘅，就係孜然啊呢啲。勁喎！仲有呢啲切開咗嘅羊肉片喎，係啊，一盒盒喎，點都靚過去嗰啲超市嗰啲啦，係嘛？呢啲新鮮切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咧人哋係有機嘅，有機咁喺度，得閒咁啊切啦，喺呢啲肉度切落嚟，切啊一塊呢啲靚啊，識食就食呢啲啊！嗱，我哋又問咗啦，呢啲咧係牛肉嚟嘅，現切嘅已經切好咗啦，38蚊一斤，同埋仲有羊肉。又係一片片切好㗎啦，要牛先啦，咁近啊，行嚟買咗抵啊，38抵啊，係咯，一斤喎。嗱咁咧，我哋經過考慮咧，就決定再要多一盒羊肉切咗片嗰種啊嚇，佢嘅價格咧係同牛肉一樣，都係38嘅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就過完稱咧，咁啊俾錢啦。至於老婆買唔買牛肉咧，睇心情。佢係打算又再買啲牛肉嘅，因為真係乾水同埋好靚嘅。我哋咧就揀好嘅嗰兩盒肉咧，77蚊啊，掃呢度。佢可能見到我哋猛咁影住嗰啲辣椒粉啊，佢送咗一盒辣椒粉俾我哋，好似都要10蚊㗎。咁我哋原先係諗住俾佢話嗱，老細計埋呢個啦咁噶啦，佢話送幾大方啊嚇！咁啊再嚟咧喺呢度有咁美妙嘅音樂，食住呢個烤餅就係啱先我哋買大餅嗰間鋪頭啦，梗係正宗啦，係正宗，好值得嚟啊！好多鋪頭都有啦，呢度又有啦，又平又靚。嗰啲羊北方
係。咁好啦，今集影片都到呢度結束，我哋呢度快脆翻去攞翻架車，咪又計多1個鐘，咁就弊啦16蚊嚇。各位觀眾，下集見 ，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哋點個 like。翻到嚟鹿鳴飲完茶，過嚟呢度行過嚟，其實唔係好遠嘅啫。又或者你哋唔去鹿鳴嘅話，喺外邊小北路地鐵站出嚟，咁樣行入嚟都唔係好遠嘅啫。咁啊，翻嚟食個烤包子，我要講普通話先得嘅，求包子咁就得㗎啦。